培養人民素養，聯繫國家未來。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理財社工 Benny Sir。唔知大家有冇遇過好似明仔咁樣嘅狀況呢？明仔朝頭早，爸爸媽媽俾咗50蚊佢增值八達通，嘟，佢到返學啦，搭車，嘟，經過便利店買支嘢飲先，嘟，返到學校小食部，買串燒賣食下，嘟，同學仔話：哎呀，明仔，我冇帶錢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俾住先啊？嘟嘟嘟。我支原子筆好似壞壞地喎，等我去文具鋪都買過支新嘅先。嘟，好，準備返屋企啦，返屋企就要搭車啦，一拍卡，嗶，付錢嘅？點解咁快用晒啲錢㗎？其實明仔呢個狀況係好普遍、好常見㗎。當我哋用實體現金去消費嘅時候，我哋睇住自己嘅銀包仔慢慢減少咗錢，哇，都會有一種好肉赤嘅感覺。而電子消費呢，一嘟一刷卡一撳掣，錢就少咗啦。神經元科學嘅研究話俾我哋聽，原來電子消費的確會令到呢一種付款嘅痛覺減少。呢一種狀況叫做金錢疏離感。電子消費越嚟越盛行，金錢疏離感亦隨之增加。大眾會因為咁樣增加咗好高嘅風險，過度消費啦，或者購物成癮。咁點算呢？喺呢個時候咧，就要問下大家啦，知唔知自己平時搭開嗰架巴士、小巴，又或者嗰幾個港鐵站係用幾多錢嘅呢？俾3秒時間你諗下。好，夠鐘，唔知大家答唔答得出呢？定係用八達通太方便啦，都唔知自己用咗幾多錢呢？對抗金錢疏離感，第一個方法就係要多啲留意下自己使錢嘅時候係使咗幾多錢。留意下個餘額。第二就係要做好記賬同埋做好預算啦。而呢個過程咧，亦都會增加翻我哋使錢肉赤嘅感覺，可以減低金錢疏離感添。當然啦，第三，你亦都可以用現金代替電子消費嘅，咁樣亦都可以讓自己嘅金錢疏離感減低。同學仔，考考你。信用卡係最常用嘅電子消費方式之一，而爸爸媽媽都好有機會會用信用卡為電子錢包增值嘅。各位同學又知唔知道信用卡嘅原理究竟係點嘅呢？仲有，如果遲咗找卡數，又會有咩後果啊？信用卡嘅原理就係銀行或者信用卡公司借一筆錢俾我哋進行消費，要喺指定嘅時間裏邊咧去歸還。如果遲咗還錢嘅話咧，就要俾額外嘅利息噶啦，即係話要還更多嘅錢，甚至乎會降低咗我哋嘅信用額，即係話會影響咗第日我哋再借錢啦，又或者再申請信用卡嘅機會。所以用信用卡嘅時候，第一定要注意個還款期。第二咧，就要衡量到自己究竟有冇能力還款，先至用信用卡啦。